呢間唔使裝修，係零裝修，拖個篋可以嚟住。呢個單位呢係市區嘅4房雙套，喺呢一區呢好少有嘅。而家帶你睇下，參觀下咁大個茶几，真係好奢侈啊！仲有呢張飯台，我最中意就係圓形嘅飯台，因為圓圓碌碌，金銀滿屋。而家啲4房單位啲盜版門好似買放題咁樣啊！上個禮拜咧有間高層咧望海正南嘅，同呢個方位一樣噶。咁再去嗰邊嗰度後面，琴日先走咗間1號人海，1號人海都係正南望海景。最筍一樣嘢就係呢間唔使裝修，係零裝修，拖個篋可以嚟住嘅。三邊落財就一定噶啦，呢個先正啊！按摩池可以睇電視、飲紅酒。其實兩公婆咧，主人房呢啲櫃咧，都幾奢侈嘅，咁大個。呢個咧就係第2個套房，4間房咧個坐向咧都係向住海嗰邊啦，其實都幾舒服噶。而且咧，佢每一間房都係儲物空間係好多嘅。有呢度都有個櫃嘅喎。哇！啲廁所仲要全部改裝晒喎。係啊，都係嗰句啦，零裝修費。基本上咧，呢度啲家私咧有90成新咁滯。其實真係淨係買咗間屋，裝修都唔使，係咪慳咗成筆先？又係我哋女主人最關心嘅地板。首先兩邊咧都好實用啦，啲位爐頭又唔會撞到個水龍頭，真係零裝修，唔係講笑。工人姐姐都唔錯㗎，我都想做佢工人啊！通常呢啲積咧都係九龍塘一啲有1城啊嗰啲，有一村花園啊嗰啲 size 咁嘅，但係咧去返城市咧就好少嘅。